移英病人遙控診症難度高，Sam 醫師每周醫事分享。Hello，大家好，又嚟到逢星期六晚10點半，Sam 醫師中醫臨床教學。今日係2025年3月8日，婦女節，祝大家各位婦女咧身心健康，心想事成，婦女節快樂。今日同大家講 topic 就係關於一啲Sam 醫師好多親朋戚友啦、病人啦都移咗去唔同地方。咁啊有澳洲、加拿大、英國，咁英國係最多嘅一個地方，咁所以當佢哋有病嘅時候，佢就會不時咧都會喺 Facebook 啦，或者係有我嘅 WhatsApp 啦，我親戚朋友就會喺 WhatsApp 裏邊問我，喂阿 Sam 啊，有冇我仔啊、我女啊、我老公啊、我老婆啊、我屋企人啊出現啲唔同類型嘅毛病，有乜方法可以幫佢做治療？咁咧就今集同大家講一下，即係究竟。即係喺外國睇症或者外國佢哋點解需要遙距揾我啦？喺佢哋喺外國有病嘅時候有冇問題啦？有咩問題啦？咁同埋我係點樣可以遙距診症嘅？咁今日同大家講解下，入嚟朋友 say hi 先啊！咁睇下聲音畫面 OK，第一字唔該。咁咧其實你問我有幾多朋友親戚喺英國咧？我諗大話都有。即係我又冇正式統計，因為有啲病人係去咗冇講俾我知嘅，係有時佢翻嚟我先講俾我知。咁但係話去咗嗰邊都講緊有20-30人嘅，即係話多唔多，話少唔少。咁但係就好 close 嗰啲咧都有10零個。咁所以佢哋不時咧都會透過一啲網上平台啦，咁啊要佢真正有時 WhatsApp 有時電話傾。咁啊即係有時尤其是選咗一排啦，即係英國好凍啦，流感高峰期嘅時候咧。經常係收到，每日都收到啲信息，就係睇下話 Sam 有咩藥啊，啲藥點樣用啊，係啦，咁經常遇到嘅。咁今日同大家講一下嘅。好，咁啊 ，Hello 亮 Cat，Hello。咁啊，唔知大家有冇啲朋友親戚喺英國咧？咁或者喺加拿大、澳洲咧有咧，就不妨打我 yes 字，唔該。睇下有冇朋友都有類似嘅情況。咁我譬如講下呢個案例啦，呢個嗱，咁基本上咧就。NHS 咧，嗱先講下英國制度先。英國有個醫療嘅制度嘅，即係話如果係移英嘅一個BNO 嘅人士咧，就俾每年可能俾即係俾似5年裏邊俾3萬蚊港紙啦。咁而家加價啦，咁就去英國咧睇醫生咧，睇醫生係唔需要俾錢。Hello Sam Pan 唔使俾錢嘅，即係去一啲指定嘅，即係好似香港公立醫院咁樣指定一啲診所，指定一啲急症室。係唔需要收費嘅，咁但係咧睇病就唔需要收費喎，咁開藥咧係需要收費嘅喎，因為好多嘅診所咧係唔包藥嘅，因為佢哋醫藥分家嘅，即係醫生還醫生，配藥還配藥，咁所以造成一個問題就係睇症有時 book 症咧都唔容易嘅，即係你唔係話好似香港咁樣咁多醫生俾供應，打個電話或者排隊就可以嘅，唔係嘅，係需要預約，有時候 walk in 咧。即係未必睇嘅，除非你好嚴重嚇，咁所以有時候要電話啦、網上啦，或者係直情撞入去啦，希望佢睇你啦。咁就然之後就睇咗啦。可能初時都會俾一個護士分流，睇下嚴重就等下先啦，嚴重就嚟啦，再嚴重就直接去急症啦。即係一個好簡單嘅分流。咁然之後就假設係睇你啦，咁都要咧開藥單俾你去執藥，或者咪就係去到藥房執藥。即係好似你樓下睇下街症，個醫生係冇藥俾你噶，你咳、流鼻水、咳、發燒乜都好，冇藥嘅，佢就俾個處方紙你，嗱，你出去隔離藥房去執藥啦。咁你大家都知道啦，香港隔離可能藥房啫，但係喺英國藥房唔係咁近嘅，係往往係需要揸車去嘅，即係唔喺個診所隔離嘅，可能要行一段時間或者揸車去。咁所以喺外國睇醫生咧。係幾麻煩嘅事，即係唔係香港咁容易嘅。就算係睇急症都好啦，或者都要白車又好，揸車都好啦。即係有時即係除非做手術啦，或者做一啲吊針啦、打針之外咧，好多時候咧配藥都係要出去配。所以佢哋有時候睇症咧亦都唔係好想去醫院睇啦，唔好想睇門診啦。即係事不要咧先要睇。咁有啲咩事不要咧？就話可能譬如牙痛、蛀牙。隻牙腫咗，係咪啊？有啲急性嘅發炎，之前我病人係腮腺發炎，
有啲急性嘅，哇！突然間腫到成泡，好似一個麵包咁樣腫喺度，食嘢都痛。咁啊，或者係一啲擦損咗手有啲感染，咁呢啲情況咧，基本上就要去揾醫生睇噶啦。牙醫又好，西醫好都需要。咁但係其他一般一啲，譬如一啲傷風感冒咳啊、胃痛啊、嘔啊、笑情況啦，嚴重先要啦，屙嘔啊、皮膚敏感啊，好似譬如牙入生飛滋、牙腫痛啊，即係呢啲情況咧，都會去 WhatsApp 我嘅。點解？因為我啲病人咧都基本上有啲藥喺屋企喺屋企，咁所以早前有啲情況咧係要佢哋要帶啲藥去嗰度守住門口，即係有乜事我都會即係會幫手諗下，配搭下啲咩藥去幫佢睇。咁啊早前咧就早排又有個即係 KOL 啦，就話啦，即係一個即係移英港人胃痛求醫，盛讚英國醫療系統高質，不分貧富漁船中嘅病人。咁啊就話咩咧？就係一個教授一個唔明得教授。咁啊網民認同咧，普通人可以喺公立醫院皇室待遇，即係話睇醫生去到 NHS 咧裏邊咧睇醫生咧，好似皇帝式嘅待遇，冇錯，真係嘅。如果好大鑊嘢咧，就真係嘅，即係俾人加出嚟啊！真係要去到入急症，哇，嘔到七彩，胃痛劇痛，止痛藥唔得，冇乜效，然之後就去到裏邊咁啊住病房，的而且確係好似私家病房咁樣嘅，啲醫護好好嘅，甚至乎我睇 KOL 咧有啲講生仔啦，都好似好正嘅，好 caring 嘅，即係雖然未生得要翻屋企等，咁但係生嘅過程裏邊咧，個先生都陪伴，有嘢食嘅，serve 你嘅，咁係咁點食嘢嘅啫，咁所以個過程係好開心，好有愛嘅。咁但係如果普通嘅感冒咳嗰啲咧，對唔住啦，呢啲 case 咧真係要靠自己醫翻。咁所以有時候睇你好唔好彩，即係如果去到一啲即係嗰啲好嘅待遇咧，代表你病好重啊，可以係危險即係有時候唔太想咁嘅待遇。咁但係普通嘅病咧又得唔到待遇，咁所以有時候咧睇症咧係睇病咧，即係或者睇嗰邊有病咧，真係幾麻煩嘅。咁譬如講下我啲朋友仔啦，嗱，咁就係出賣朋友仔系列，即係睇翻佢哋啲仔女嘅相或者啲佢哋自己私下嘅相。咁希望佢哋唔會介意嘅，因為我本身幫佢睇症咧都係唔收費嘅，純粹係寄咗俾佢啫。咁譬如呢個情況啦，我仔隻眼痕咗啦，眼仔好痕啊，咬痕，咁點算啊？係啦，係嘛，眼仔好痕啊，即係呢度眼皮腫咗。咁呢個仔仔咧就好似嗰時好似4-5歲到啦，咁嗰時即係佢隻眼咧，即係之前咧係直情即係呢度咧生細粒粒噶，好誇張啊，生細粒粒都唔知邊度嚟嘅，咁又爛又剩係啦。咁我話呢個 case 最初終於唔得咯，要睇 NHS 睇啲 GP 啦，睇啲普通家庭科醫生。咁就準備俾啲抗生素藥膏俾搽啦 ，OK， 咁好翻啦。咁之後咧，久唔久都會出現呢啲咁嘅敏感。咁呢啲情況咧就未必需要去睇醫生嘅，咁我就會開定啲敏感中藥有中藥。咁我俾大家望下先，即係譬如佢啦，佢就呢度咧有成10幾樽藥，佢係 standby 喺屋企。即係有唔同類型嘅藥嘅，即係大家只可能睇唔到啦。可能有啲咳藥敏感藥最常咳藥啦，咳藥、發燒藥會用啦，有啲係敏感藥啦、腸胃藥啦，係咪即係譬如皮膚方面嘅，皮膚睇下先睇下皮膚先。咁因為我會 set 一個藥方係個皮膚敏感，呢字太忙我都睇唔到。咁即係皮膚敏感嘅，即係假設譬如可能係有菌、生暗瘡、有瘡嘅、有膿嘅，咁我都會有。咁有啲係敏感類嘅，即係譬如啱啱阿仔嗰啲咧敏感類咧，咁我都會有。咁呢啲 case 就會叫佢沖某個份量咯，某個份量就等佢用下啦。咁如果係乾燥嘅，叫佢搽 cream 買啲豬油膏whatever 一啲潤膚嘢自行啦。即係起碼等佢因為睇中醫好麻煩嘅，就中醫又未必多啦，係啦。咁但係又麻煩啦。咁即係貴唔貴就唔知啦。但係問題就佢哋起碼有啲藥可以擺喺屋企，有咩事咧可以飲咗先咯，係啦。可能普通敏感，可能俾人咬嗰啲咧，都可以得到嘅舒緩，係啦，得到舒緩。咁所以呢個係即係我嘅做法。咁另外咧就同一個小朋友啦，醫師即係我使到手咁樣喎，即係咁樣喎，見到咧係嘛？又都唔知係瘀咗定係乾咗，好似俾人打，又好似乾燥爆拆咁啊！咁我發生咩事啊？即係我都睇唔明係咩事。咁係瘀咗定即係撞親搣自己定乜嘢咧？係啦，咁但係有時係睇症咧係難喺度，
即係始終體證嚟講，我可以摸到皮膚係咪鞋唔鞋、乾唔乾、凍唔凍，我摸到。咁但係睇相咧係睇唔到，睇唔到。有時相更加反光，見得唔清楚咧都唔出奇。咁啊，有時問多兩句，係咪瘀咗啊？好似俾人瘀咗搣咗喎，定係乾咗啊？咁啊，原來係乾燥。咁啊奇怪啦，即係點解個小朋友手會咁樣乾燥法咧？即係喺個手背度乾燥，係咪？因為手心手指為主噶嘛，係嘛？即係呢啲都係乾燥，因為會手背咁乾燥，我都拗晒頭，即係唔係好明。跟住問佢啦，問佢喂，你仔係咪成日洗手噶？係咪？即係有啲即係洗手啊？有啲用啲梘液啊，或者有啲酒精抹手啊之類。咁啊，估唔到比較估中啊！睇症就係咁樣啦，即係諗下點解佢咁乾燥？係咪手成日都抹晒啲油，咁啊手乾燥咧？咁原來真係喎，佢真係好中意手香噴噴，即係佢個仔有啲好得意嘅一啲喜好啦，即係唔好話潔癖啦，唔好話一啲特殊癖好啦，係中意手香噴噴嘅，所以成日都揾啲嘢梘液啊，或者有啲好似係酒精嗰啲，即係有啲搓水啦，等佢香噴噴，咁所以成日都手要香人哋。咁啊點解？因為本身因為佢係好細個咧。喺疫情之下長大嘛，即係由 Covid 嘅時候，可能講到仲係 BB 仔嘅時候，成日都教佢要抹手，幫抹手，佢已經入晒腦啊，已經記喺腦裏邊啊，係需要成日抹手，成日要洗手咁樣，咁所以成日都要抹手搓手，咁搞到手嘅一啲油分咧係完全抹走咗喎，咁變啲皮膚咧係好似好乾燥嘅情況，就係呢種情況啦。咁所以即係可以一個衞生太強之下出現咗呢啲咁嘅問題啊。咁呢啲就係有時都係，因為始終早排中大都有研究就話咧，即係喺 Covid 出世或係 Covid 之後長大兒童咧，患濕疹嘅機會係高幾成嘅啊！就因為本身可能就係少接觸一啲細菌啊，冇個好嘅菌喺個腸裏邊做一個好嘅益生菌群啊，咁導致佢分解啲食物啊，分解啲毒素嘅時候咧，分解得唔好，所以導致啲濕疹嘅。咁呢度都係啲太乾淨嘅情況之下而導致。咁所以我哋用呢個洗手液咧，或者用一啲酒精抹手抹太多咧，都會出現皮膚乾燥情況。咁呢啲就係體證咧，喺遙距咧都可以即係俾到意見嘅啦。跟住咧就最近啦，即係有單 case 啦，都得意嘅。咁就點樣咧？就係佢話啦，係個朋友仔啦，咁佢係手痛啊，佢老公手痛，咁啊就問，CMC 唔好意思，一陣求啦，我先生隻左手咧就呢2星期就開始痛，有啲唔係痛，係吉吉地嘅感覺，咁啊好明顯嘅喎，係咪關於打針時咧？咁佢開始就飲呢啲薑啊、葱啊、蒜啊煲水，咁啊好似好啲喎，咁但係又唔飲咧就差翻。咁啊佢啲基本資料就話每日都會做健身嘅運動下嘅，即係強下身啦，健下心肺啦，咁每日都會量血壓都正常嘅，咁啊，如果啲薑葱蒜有效果，可唔可以加啲嘢啊？譬如加肉桂、陳皮、丁香、個肉啊，咁點算？咁問我點算啊？咁其實呢個 case 咧，我喺 Flash 裏邊都寫咗嘅，即係如果按中醫嘅理論嚟講咧，即係如果純中醫理論就諗手嘅呢個地方痛咧，我係心包經左手左為陰，咁自然諗到係咪啲陰氣陰寒嘅嘢阻塞嘅經絡導致呢個手咧，或者會打 Covid 針影響心包經絡就出現阻塞，出現呢啲症狀咧，一般會咁樣諗嘅。咁所以用啲薑葱蒜有效，因為薑本身化陰化寒，葱我哋通陽通心血管，蒜就我哋寬胸理氣。咁所以呢3種藥法係的而且確係解決到一啲心包痰飲寒凝嘅情況。咁飲咗之後好轉咗喎，咁自然諗下係咪真係咁嘅因素咯？係咪啊？咁問我有冇咩方法可以加啲藥啊？咁的而且確係加肉桂，加啲溫性係 OK，肉桂、陳皮、乾薑係啱嘅。不過我睇之下咧，就冇諗過呢個原因，即係唔會諗一個即係呢個思維因為佢痛嘅地方咧係呢個地方，咁而且佢話有健身啊嘛，咁所以我係諗健身方面，我係健身過度或者拉筋過度而導致嘅手腕痛咧，係嘛？咁而且的而且確好呢排咧，好多人都睇呢啲 YouTube 點樣拉筋，點樣做運動，點樣深蹲，點樣復健，即係做好多運動去強化肌肉，咁好多嘅唔同唔同量都有。咁普通一條拉筋片咧都有幾個 YouTube 都咁教，咁所以大家係睇到好多呢啲咁嘅資訊啦，咁所以好大機會係自己喺度做嘅。咁所以我咧佢手都痛咧，可能就玩健身啦。一日咧本身就玩啞鈴，係咪啞鈴啦，即係啞鈴啦，或者玩拉桿啦，或者掌壓啦。呢啲情況咧，
如果再加埋啲拉筋咧，伸展咧係的而且確可能拉傷呢度嘅。咁拉傷唔係在於佢有幾強度，而在於可能本身有啲舊患，譬如可能以前拎肩或者工作係需要抽嘢嘅，咁傷咗啲筋膜，再一啲強化肌肉嘅時候咧，係會導致筋膜會出現拉傷。所以針吉下感覺咧就係個拉傷嘅現象。所以我就話啦，即係我咁睇，我覺得就係點啊？我估啦係因為健身嘅時候拉傷咗，咁做法就係唔需要食啲咩嘢嘅，唔使煲啲咩嘅，就純粹按下翻你嗰個痛嘅地方，將啲筋腱按翻鬆佢就得噶啦。咁啊，一個禮拜之後，咁問佢喂，最近點樣啊？咁啊好咗好多啦，咁啊呢個禮拜都冇發作，咁所以有時候要佢，即係我又冇得摸個情況，又冇得把脈，冇得睇條脷，即係條脷可以 send 過嚟嘅，但係我一般都睇下算。咁但係重點在於係唔可以把脈，唔可以問得太多，所以單純好少嘅症狀咧就去判斷究竟發生咩事。所以要佢診症唔係唔得，但係你本身要經驗或者你本身個視野好廣闊，唔可以淨係純中醫嘅角度去睇，係需要有埋啲即係西醫啊，或者佢哋嘅生活嘅習慣角度去睇下咩因素而導致咁情況。咁所以往往係有時幫到佢哋嘅係啦。OK， 好，跟住啦，跟住早排咧就有啲 case 係咩？有啲 case 係呢個，即係早排好多新冠啦嚇，或者係流感啦嚇，咁佢 send 過嚟啦。有冇呢隻藥啊？即係問佢有冇蓮花清瘟膠囊有冇啊？係啦，佢話有，不過過期嚇，可唔可以用？2024年咁一般其實藥物咧都好似食物咁樣嘅，都有啲即係經過期。咁呢啲膠囊 package 嘢咧就唔會變壞嘅，即係唔會變壞，只不過效力可能會爭得啲啲。咁但係一般係講緊3年嘅使用期。咁但係呢啲始終就算罐頭有時都可以即係過期用，係咪？咁所以呢啲藥只要打開冇變壞、冇濕咗、冇潮咗嘅可以用。咁就話要用冇問題啦。咁蓮花清膠囊就有時候係屬於有時真係發高燒啊、發燒、寒痛、劇痛啊，呢啲我都叫佢哋買定，即係甚至我會叫有時我會寄俾佢哋嘅。寄俾啲市民朋友，即係 stand by 啦。始終你如果係發燒又唔想食退燒藥，咁或者喉嚨痛、劇痛，你冇乜藥可以即係舒緩到，咁你有冇得過定斯立燒呢啲藥嘅時候，咁蓮花清膠囊就係最相之好啊！即係剝開沖水我啷口，發燒飲埋落去都冇問題，所以可以外敷內用嘅一個好好嘅藥。咁所以係基本上叫做咧，即係盡量家居必備呢種呢啲咁嘅鬆成藥。咁另外中成咧就係一個呢隻咧都幾好嘅，叫做順利發藍丸。咁北京同仁堂出嘅名醫今日嘅處方。咁成分裏邊咧就有好多藥材，好似20零種嘅藥材。咁但係都掂嘅，咁因為我以前咧係講緊2020年啦，我都呼籲好多即係病人冇我都 stand by 定啦嚇。咁我以前擺喺診所嘅，咁但係都送咗病人入，送俾病人啦。咁但係而家賣唔翻。即係賣唔翻，因為我唔知咧，因為我好耐冇用，因為我而家因為我有自己嘅啲藥材或者沖劑可以代替啲咁嘅藥，咁效果比較好添。咁但係有啲病人有時都想即係守門口都好啦，咁賣唔翻，因為點解？因為唔知點解係咪太好賣啦因為我病人話我買唔翻啊，順發藍丸想買都買唔到，即係想買收門口，有時候擺喺度咳幾聲咁樣，又唔想沖咁樣拍幾粒咁嚼落去，咁都有效果。咁所以以前就細粒啲嘅，而家大粒裝。咁但係即係始終而家坊間啲中成藥咩止嗽散嗰啲藥咧係我唔 work 嘅，因為本身個成分個太 weak 太弱所以就變相佢哋嗰個冇乜成藥可以止咳。一係就京都蓮池飲一係就呢個上氣化藍丸，即係一個醫咳驅寒，一個係偏向於潤燥。咁京都蓮池飲就大家明啦，即係潤肺。生津化痰止咳，咁效果都唔錯嘅，即係只要係逢燥咳都啱用。咁呢啲咪會長期要擺住咯，所以有時會寄俾佢哋啦，寄一啲即係京都蓮池飲俾佢哋，即係甚至乎我新年過去探朋友咧，直情帶埋佢屋企，喂做賀禮即係攞京都蓮池飲做賀禮即係嗰啲獨立包裝咧，即係賀禮唔係攞餅，唔係攞蛋糕，唔係攞咩嗰啲即係年糕啲唔係嗰啲嘢。我係攞京都蓮池飲嗰啲叫做 packing， 即係嗰啲獨立包裝，就送俾啲朋友。呢個收埋口啦，即係有乜事頂住先都好係啦。因為始終你
乾燥起上嚟嘅時候，真係冇乜嘢可以潤到嘅。即係唔通你去外國買雪梨煲雪梨湯買雪耳咩？係咪先？即係有少麻煩。咁但係落京都蓮子飲或者買啲即係嗰啲叫做陳皮檸檬陳皮嗰啲蜜糖嗰啲咧，一啱嗰啲咧都好噶，都可以不嚟沖水飲，都會潤到喉嚨嘅。OK， 咁睇下大家有咩想問啦。咁啊，另外好多係做咗啲 case 嘅。咁啊，一病人就係 friend 啦，個 friend 個女啦，係啦，隻眼啦，即係今年都多啊。大家記唔記得啊？哇，眼膠黐實晒，好眼膠黐住晒係啦。即係一瞓醒覺，隻眼就蒙住咗。唔知大家有冇試過？我以前係試過，我喺中學，好似中一定6年班都試過，就係紅眼症啊嘛。嗰排興紅眼症嘅，咁我啲僆仔即係出街玩咧，咁啊成班都好似同黨咁啦，即係有啲中一，有啲小四，有啲小五、小六咁樣啦，即係唔同級別都會同佢玩嘅，咁即係住一個即係同區。咁啊成日都話，喂，你有紅眼症，我傳俾我啊，傳俾我啊。咁嗰時候就話望到對方就會傳到噶啦，即係唔想傳染嘅就唔好望到翻條眼嚇，望到翻就傳到噶啦。即係同我試好似 laser 噶嘛，我知未到沙咁樣，眼望到咧就變化石噶啦。咁嗰個時候咧就都興，喂，你可唔可以傳俾我？咁啊眼竇望，其實就唔係靠眼傳播，係空氣傳播嘅。咁所以就好耐好少見紅眼症。我自己出現之後就係又係咁樣啦，即係眼紅啦、流眼水啦，一擘大眼，兩隻眼擘唔大啊！即係佢就驚啦，細個唔識噶嘛，一擘大，哇隻眼黐住晒，喂救命啊媽咪嗌救命！咁我早幾日嘅病人都係，有僆仔都係眼紅眼症，咁紅眼症。話今年係多咗啲咁樣嘅紅眼症，即係角膜炎嘅情況，即係流眼性角膜炎係多咗嘅。咁啊，都係咁樣一分析話隻眼膠黐住晒。咁我嗰個僆仔又係眼黐住晒。咁啊，咁冇嘢嘅，就做咗水抹翻去就冇事啦。咁一般係一日隻，第二日就冇嘢嘅。咁所以都係幾日就過噶啦。所以今年就有好多 case 就係多咗，英國又好，香港都有。咁啊，即係我係近呢10年都好少見有啲呢啲咁嘅案例，但係今年係咗幾個啦嚇，幾個都係類似嘅情況，都係會先感冒啊、鼻塞啊，普通感冒，然之後開始眼有啲紅地，跟住瞓醒覺就眼黐到晒實，係嘛？跟住唔好彩兩隻眼，好彩就單眼。咁呢個靚妹咧呢個妹妹咧就係好彩係單眼，即係佢眼屎黐到灑實架，真係咪？我都黐咗膠水噶嘛，你搣出嚟都痛，即係搣出嚟咧。即係你啲眼睫毛啊嘛，咁眼膠咧就黐喺眼睫毛上面喎。你喺度搣咧，都幾頻啊，幾麻煩下嘅。係啦 ，OK，咁啊，睇下仲有啲咩案例講下先啊，係啦。好似冇咯喎，好似冇，睇下有冇先。咁但係睇下大家有冇想問係啦，有冇想問？咁啊，之前有個 case 係問膝頭哥痛，就係問隻腳嗰個位置痛，咁但係難搞啦，即係佢啲 case。係痛症嘅，即係如果痛風就可以叫睇西醫食呢個止痛藥啦。但係如果係一啲關節勞損嘅，手勞損嘅，即係叫練又好難嘅，始終叫佢練係點練啫，係咪？即係譬如肋骨痛，即係我練都要好難揾啦，穴位啦，咁佢自己係練唔到嚇。手痛嘅係難練，咁所以呢啲 case 係比較麻煩少少。如果真係我有機會去嗰邊探親，我就有機會可以，即係我試過約病人。去倫敦附近啦，或者我去邊度買餸，咁啊車嗰度嗰區嘅，咁啊你過多2日就過嚟咯，係啦，咁啊都見過，即係都試過咁樣去見面。咁其實間啲好係咪肝火？唔係，可以叫肝火嘅，或者風熱啦，風熱犯肺啦，係啦，或者係夾風啦，即係風熱夾肺夾風。咁一般用桑果飲嘅，即係用菊花啊、桑葉啊去清眼，即係風邪犯肺啦。咁啊或者叫金黑木啦吓，即係上化於眼。咁我覺得就所以你話喺英國嘅人嚟，即係要佢問我，都係一啲皮膚類啦、感冒啦、一啲感染啦、腸胃啦，左排咳啦，咳咗好多，咳到有個病人係咳到，哇！日日都影啲痰俾我睇咯，日日都影啲痰，即係話深綠色結核塔，跟住深黃色。淡黃色、透明、白色、透明，即係影住佢個漸變色嘅啦，好多，哇！喺門咳咗成個幾月，都係咁樣痰，即係呢啲係去到一啲比較嚴重嗰啲叫做啲小氣管炎，咁都冇辦法，都係 keep 住飲藥，咁 keep 住保暖，keep 住係啦，因為始終嗰邊咧
都幾凍下嘅，即係天氣，即係點解啲感冒咁誇張咧？因為我去英國咧，我打俾你望下先。即係我英國咧，去一間嗰啲藥房啦，藥房咁啊，即係睇下有啲咩藥配嘛。咁但係你要明白咧，好多藥咧都係要醫生寫紙啊，即係唔係 over the counter，即係唔係可以就咁嗌我想要 Panadol 咁嗌就算，唔係，係需要醫生即係寫紙俾你。你冇醫生紙係配唔到藥嘅，配到嗰啲咧都係普通一啲藥。咁樣有款藥咧就好鬼多嘅，就係咩？就係一啲叫做鼻塞藥、鼻敏感藥，即係流鼻塞、流鼻水打一次藥咧，係好鬼多，成個藥櫃都係嘅，即係凍藥櫃，佢藥架可能4個啫嘛，但係4分之一架都係擺一啲鼻哥藥，我諗一個架半添啊，鼻塞、通鼻水，有啲係噴鼻，咁即係鼻好多。咁點解？其實住過就知道啊，因為嗰邊嘅天氣咧比較凍，即係嚟緊冬天嘅時候，講緊室外講緊即係2-3度，夜晚凌晨可能0度或者-1度。咁室內咧，你開暖氣開大概開20度暖氣到啦，咁但係都係17-18度到嘅，即係室內喎，唔係室外喎，係室內17-18度，17-18度真得而家今晚天氣就17-18度啦。咁所以喺屋企裏邊咧，都已經係好似我哋而家香港外邊即係咁樣涼嘅天氣，所以佢哋瞓覺好似瞓街咁樣嘅，即係冇分別。如果佢着衫唔夠係好易冷親，所以如果佢哋本身冇地氈，或者本身佢哋着衫係唔夠暖，有冇暖之外咧，純粹靠自己去令身體打仗咧係好難嘅。咁所以佢哋嘅感冒流感咧一病係病好耐，或者傳播得好快啊。所以佢哋病開咧，就我成日話你要保暖啊，用暖氈啊，用咩方法，總之要令住自己暖啦嚇。呢個係好重要，如果唔係咧係相當之難搞。我睇下揾到先啊，好似揾唔到喎，係啦，睇下先啊。我影過成個櫃嘅，應該就係啦，都好誇張。咁另外就有一啲，因為有啲退燒藥咯，有啲 Panadol 咯，係啦，即係止痛藥咯，即係都係嗱都依啲藥嘅啫。咁啊，好少藥係可以即係唔需要藥單就買到。揾唔到喎，唔知咪第二部電話咧？可能二部電話。即係真係成個櫃係，所以我就同埋配藥見到佢哋真係都幾煩下，即係步驟太多，同埋仲有一樣嘢，有時係冇藥嘅，即係就算你攞藥去配血壓藥，咁啊配下藥啦，咁可能佢話冇都唔出奇嘅，冇啊賣晒啊，或者唔齊，或者冇 gram 數要去第二間，所以有時候係需要跑幾間藥房嘅，即係如果依家冇咁啊，我病人試過。唔知好似胃痛定咩痛啊，定牙痛乜鬼嘢，咁啊要走幾間先揾到啊，好麻煩啊！所以如果佢哋有啲藥咧，即係唔同藥係守門口咧，真係可以幫到病人咧，係唔使即係頻撲得咁麻煩咯，係啦。OK，好，咁啊時間差唔多啦，咁大家睇下有咩嘢想問，咁啊嚟緊天氣就回暖翻啦。嗱，上星期我都講咗啦，好凍啦，係咪？即係好凍喎。嗰日星期五啊，星期五下晝1點鐘。旺角區氣溫得個12度，即係唔係講笑，即係晏晝吓，應該烈日當空嘅時候係12度，非常之寒。咁啊，好在就今日就開始暖翻啦。咁聽日去翻好似16-20度，下禮拜都18度以上。所以希望冬天過去啦，因為上年冬天咧係去到成3月尾先至去做暖翻好多，枕住都係20度以下。咁希望今個月睇冇快啲，因為如果唔係咧就即係流感都會去到成4月咧先至完。OK 即係揾唔翻張相添，係啦，我唔知有冇記咗啦。OK 好，時間差唔多啦，咁多謝大家收睇。咁我哋下星期都同一時間10點半繼續同大家講一啲生活上一啲案例嘅。咁祝大家有個愉快週末，下星期再見，各位晚安，拜拜。